第一日我就嚟咗呢個西國家整嗰個人呢個係打卡公廁南深公廁。呢個為咗洗手，側邊有得吹風嘅。而家呢個北湖碼頭見下呢個搖櫓船。呢個就係搖櫓船啦，佢後邊嗰個踭就喺嗰個搖嗰個櫓，呢個喺度撐，跟住船就會向前行。咁我而家就呢度裏面有個市集，入邊有餐廳咧、咖啡店同埋商店嘅。呢度有買好多特色嘅小食同埋商品啦。而家我哋就會入去呢個西溪有養生活市集入邊，裏邊有好多小檔嘅，但係因為我哋較早嚟啦，所以好多檔都未開。而家我哋就去試下呢間賣豆腐同埋拇指生煎包嘅店。而家就試個拇指生煎包，炸咧有油脂成嘅，好野味，入面有個都幾好味。我哋而家就係呢度，而家就喺度，個區係咁大嘅。我而家先喺呢個紅色格局呢度，就走啦，太大啦，行唔晒。夜晚我就去過呢個烏鎮，呢個烏鎮係江南著名嘅小鎮之一，係中國國家5A級景區。呢個係著名嘅打卡景點，同一時間可以見到人、橋、船同埋河。晚上嘅烏鎮配上燈光真係好靚啊！我哋見到呢間錦記糕點鋪有好多人排隊，佢哋喺度整緊定勝糕。定勝糕應該係好受歡迎，因為每人只可以買2件。啱喺呢個錦記糕點度買完呢個定勝糕，而家試下。咁係紅糖嘅味啊，好甜好食。睇下個肉鬆肉鬆烏米飯，我覺得佢個質感有肉鬆包住，跟住入邊鹹鹹地，有幾好味啊！我覺得。今日就行完啦，咁我哋今日都食咗好多嘢，都買咗好多嘢啦。咁最後大家記得 like 嘅 subscribe 同埋下面個鐘仔，記得留意聽日嘅行程啊！大家我哋走，拜拜。